甜品教室。咁今日咧，我為大家示範呢一款咧係草莓忌廉蛋糕。咁首先咧，我會打蛋糕先嘅。蛋糕材料分別咧，好啦，蛋糕咧就出咗爐啦，咁亦都攤凍咗。咁我而家教大家點去片蛋糕先。咁片蛋糕之前咧，需要嘅工具咧，分別係有一個轉盤。好啦，都差唔多就快完成啦。咁亦都可以喺我哋網店咧買到呢一款咧就自己整嘅就透明果膠。咁透明果膠個用途咧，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個光亮劑我哋叫做啦，就好似瀝架咁啦。咁未夠喉咧，若果未夠嘅話，不妨可以加我嘅 WhatsApp 群組，一有新嘅課程就可以喺 WhatsApp 群組通知大家。若果報過班嘅同學，亦都可以留意我嘅 Instagram，遇到問題亦都可以喺 Instagram 裏邊發問。到時見啦！